今日我哋講10樣嘢係關於呢架豐田 Nova 嘅。第一樣嘢，我哋首先講下佢嘅外形嘅。咁呢架已經係 facelift 咗嘅版本啦。你見到呢條16寸 Two Tone 嘅 link 唔同咗樣噶啦。咁之後尾燈亦都有少少改變啦。最大變化係個車頭嘅，唔同咗嘅頭燈，呢個霧燈位亦都變咗。咁呢個鬼面就勁啦，以前得咁多嘅啫，依家已經延伸到咁大，好似咬發咁咯。咁靚唔靚？我覺得真係見仁見智嘅。不過有一樣嘢真係好靚嘅，你睇下佢個廣告。何してたんですか？部車 facelift 完之後咧，除咗個樣，裡面都有啲改變嘅。首先，我面前呢個標板咧唔同咗樣嘅，不過都仲係好普通嘅啫。咁另外咧，佢就喺波棍下邊加咗2個 USB 插頭啦。咁加埋都係得2個嘅啫。咁比起 Serena 嗰啲成架車都係嘅，依然係唔夠多嘅。同埋呢2個插頭咧，好似唔係太就手啊。停低車你先好用啦。咁另外咧，喺我左手邊呢張凳嘅背脊整嗰張餐台出嚟嘅，咁就俾你食下嘢又好，小朋友玩下玩具都好啦。咁都叫多樣設備嘅。咁呢架 Nova 咧就分7座豪華版同埋8座優越版嘅。改名嗰真係中文一流啊！改到你都唔知邊個先係叻啲。其實咧7座先係貴版嚟嘅，8座係普通版。咁我而家呢個係7座版啦，兩邊都有電趟門嘅。咁亦都條領係大1寸啦，入邊車廂多啲皮，多少設備，亦都有埋天窗嘅。價錢咧兩部車廂差2萬零蚊啦。嗱，你冇聽錯，佢真係有天窗嘅。嗱 ，Stepwagon 冇。Serena 都冇。咁之前其實我問過啲日產嘅設計師咧，佢話原來日本人又唔係好中意天窗喎。咁唯獨是咧係 Nova 貴版係有嘅。咁佢仲有前後2排攻擊嘅。咁後邊呢個係有電動嘅。至於前邊嗰個，我哋入去睇。前排呢隻咧係一隻細隻嘅窗，亦都係雞翼窗，只可以開條罅唞下氣嘅啫。嗱，其他車例如啲 Serena 啊、Stepwagon 啊，咁個尾門就好多花神嘅。咁呢部 Nova 咧，暫時都未有。不過佢有一個功能，就係閂埋時候咧，你唔使太大力，因為佢係有電索嘅。咁呢架車咧，佢聲稱個地台係相當低嘅。咁佢呢個話呢個離地距係360mm 啦，咁其實都算矮嘅。加上呢度門咧，開得都幾闊，805mm，咁上落咧就冇樓梯噶啦，直接攬入去 easy 嘅。嗱，呢部 Nova 咧，無論7座定係8座版本咧，本身都係有原裝嘅絲絨凳嘅，你見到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揀7座嗰個豪華版咧，你可以額外加錢就轉皮凳嘅。不過有樣嘢要留意，就係咧個皮凳係本地包嘅，價錢就係11550蚊。如果俾我咧，可能都係揀翻原裝絲絨凳算啦。嗱，7座版本咧，中間就得2張凳嘅啫，咁但係2張都有頭枕嘅，而淨係呢個版本先有一條超長嘅路軌，因為你可以任上嘅，最前最後個距離好闊嘅。另一個好處就係佢可以攝去中間，褪後，咁就有一個超長嘅腳位啦。咁仲有啲咩咧？有杯架啦，同埋有冷氣俾你自己校嘅。跟住到最後嗰排啦，首先你就拉個手把，反低少張凳。其實呢條路都 OK 闊嘅，上落唔係太難嘅。好，坐低。咁咧，最後排就冇乜嘢噶啦。呢度有個杯架，咁就頭頂有個冷氣口，係咁大把嘅啫。咁呢2張凳咧，其實就比較薄切嘅，即係坐就唔係太舒服咯。咁但係個空間 OK 嘅。咁若然你真係坐3個人咧，我建議你唔好啦，諗清楚先，因為都幾窄㗎，同埋中間呢個咧晾住咗個籮柚嘅。咁後排點接咧？而家示範過你睇啦。其實好簡單，呢度有個手抽，咁啊成張升起㗎啦。咁呢張凳好嘅地方就係佢夠薄，接埋咧就唔係好壓位嘅。然後你呢度有個扣埋佢就搞掂啦。做埋呢邊，扣埋佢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佢輪拱位又唔係好厚，呢張凳又唔係好厚，咁呢個空間其實幾四正嘅。咁我覺得咧，
會比 Serena 好啲 ，Serena 張凳又厚啲，同埋咧佢會墜咗落嚟就壓咗啲位。咁但係最好當然係 Snapdragon 啦，收咗喺底。咁另外呢部咧，呢度都有個暗格嘅，亦都可以擺少少嘢啦。咁而家咧兩張凳已經泊到最前㗎啦。咁呢個空間究竟有幾大咧？示範俾你睇。呢度成架爬山單車係可以直接對入去嘅。喂，唔使拆轆，乜都唔使搞，都算幾大啊！咁最後都要講埋呢部車嘅動力啊，揸起上嚟點啦。咁其實普遍人咧都係喺呢個 Noah 啦、日產嘅 Serena 同埋 Snapdragon 即係本田嗰架三甲邊去揀嘅。咁其實咧不愧為同級對手啊！睇翻動力其實好接近，基本上一樣咁滯。所以即係話呢架 Noah 咧就馬力最大，但係其實都係多2匹啫。呢部152，另外嗰兩部咧就150匹。其實講真，揸起上嚟咧，你計速度、計力量咧，我覺得個 difference 真係細到冇咁滯。所以其實揀邊架都冇乜所謂嘅。如果你係講緊呢樣嘢啊，咁另外如果計車廂個隔音咧，我就覺得Serena 嗰邊咧係會比較做得好嘅。咁呢架 Noah 咧，佢唔係好嘈，但係亦唔係特別非常靜嗰種。最主要咧 engine 踩起上嚟咧，真係比較有啲嘈嘅。豐田嗰種1500啊、2000啊，再加上用 CVT， 其實都基本上變成咗一個習慣㗎啦，係會有啲嘈嘅，尤其是起步或者上斜嘅時候。咁呢樣嘢你就接受啦，冇乜所謂啦 ，MPV 嚟㗎嘛。咁有一點咧係都值得欣賞嘅，就係呢部車咧。雖然佢冇咩 Sport Mode 或者咩 Race Mode， 咁當然冇啦。咁但係佢依然係有個加減波嘅，啪波棍去右邊，咁你就可以自己手動咁去加減啦。咁當然 CVT 嗰啲波段係一啲模擬嘅波段，唔係真係轉咗齒輪嘅。咁但係有梗係好過冇㗎。咁同埋咧架車個動態咧，我都覺得喺3部車之中，可能架 Snapdragon 會底盤做得好少少，所以 handling 會再細節少少啦，咁但係始終去到 MPV 呢樣嘢，你都唔好預揸得開心同揸過癮啦。咁你揸得舒舒服服，大家坐得開開心心咁咪算咯。